我初時我以為係馬來西亞，你點解馬來西亞咁成日抌垃圾，佢都冇家教嘅咩？咁樣嘅咩？我見到吸煙嘅話咧，其實我會直接，因為有個 app 可以 report 嘅，我就會影張相去 report 㗎。點解上面成日一盆盆水咁淋落嚟嘅咧？即係成盤兜頭兜落唔係咁細杯喎，好似成個水桶咁淋落嚟。佢調翻轉佢挑戰你底線。你夠膽咩？係，你會搞我咩？我係業主嚟嘅，我喺度住嘅，你夠膽話我咩咁樣？第二個 part 係咩咧？好多人咧係冇公德心。佢一 part 係點咧？即係譬如佢好中意高空擲啊，同埋抌垃圾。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呢個係咩網紅咖啡店啊？係嘛？係喎，哇！但係咧呢條路又唔似喎。阿 Vincent 咧就係車我哋話呢度就係啦，網紅咖啡店。原來喺呢度啦。喺呢邊啊？呢個咩咁出名咧？打卡點嚟喎，我入去睇下先。網紅咖啡店。係喎。不過咧，泰國係好多呢啲嘢㗎。泰國嗰啲靚咖啡店啊，俾人坐下傾下偈啊，飲下嘢，有好多。喺度。青蛙王子呢度。啊！但係我又估唔到咧，密洞都有咁多咧，佢裝修得好靚嘅咖啡店。好靚喎呢間。係啊。原來咁樣睇嗰間嘢係。靚過 Starbucks 添喎。叫咩名啊呢間嘢？大家識唔識讀啊？Surang Rasa。Rasa。富華拉華沙。係 Surang Rasa。室外同埋室內嘅。另一個美樂嘛，是的，是另一個美樂的。哎，那邊呢？是的。Black Tea Man。有啊，那邊都有寫，這有什麼好處？叫咩先啊？佢話咧，signature 係 coconut back coffee，係啦，所以我就嗌呢一個咧。Ice one。Ice nine。Ice OK，thanks。呢個咧係有 WiFi。係啊。有 5G 添。係有5G嘅，一陣就上個爆你添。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靚唔靚啊？係，不過我呢杯嘢咧好溫和，唔知咩喵。佢嗰個應該係 coconut milk，我呢一個咧佢係 signature 嘅 coconut 嘅咖啡，幾靚？我今日想講個咧，其實咧想講好耐，佢兩個都唔知我想講咩。係啦，其實我都唔知你想講咩。因為咧，其實一件事發生好耐，我一直都唔講嘅，我撳住自己唔講嘅。咁咧，其實係經常會發生喺馬來西亞，但係咧佢啲馬來西亞人知嘅，但係又唔好意思開聲講。就係咧，嗰啲最討厭喺馬來西亞咧，嗰啲外國人喺度生活嗰啲。有好多我話俾你聽啊，佢哋好多咧討厭嗰啲外國人喺度生活。其實咧，馬來西亞咧人咧最討厭嗰啲人咧，唔係馬來西亞人，係嗰啲外國人過嚟馬來西亞生活嗰啲人係至討厭。邊啲咧唔係個個，梗係唔係講我自己啦。我哋都係算外國人啦。係，但係咧有好多係點嘅咧？我話俾你聽，尤其是係邊種咧？佢恃住自己咧係嗰啲高薪挖角過嚟，俾埋 house allowance 佢，跟住喺馬來西亞住嗰啲懶巴閉嗰啲咧，我係個高層嚟㗎，我係誠聘過嚟馬來西亞專才嚟。我同你講，佢最需要咩咧？第一，即係呢個其實我全部都係親身經歷嘅。因為我以前住嗰屋苑咧，就最多咧呢一種人，最多邊啲咧就係唔使錢，因為我度貴嘛。係啊。講真，自己馬來西亞人咧好少特登租嚟住嘅，買嘅會。因為通常住屋咧就係咁樣嘅，你買咧你會鏡石，同埋你會珍惜個屋苑，同埋你會介意嗰個屋苑係你自己嘅物業同，即係呢一杯係你嘅，你唔會撞花嘅洗嗰陣時係咪先？如果係嗰啲即係人哋嘅咁哼咁撞啊，一模一樣道理嚟嘅，真係好簡單。佢哋咧租屋嗰班咧。即係租住嗰班嘅外國人咧，係完全唔會珍惜得本土嗰啲 property 同埋啲環境嘅，佢齋使用，佢哋完全唔會去諗呢件事。咁咧，阿史馬你都見到好多啲咁嘅情況。係啊，其實即係我唔可以講話一概而論全部都係啦，但係咧自己都會遇過嘅。如果一啲就係佢覺得好大鼻啦，可以咁講啦，即係好似睇唔起你啊。大鼻係另一樣，係啦。大鼻同唔珍惜嘅係另一樣先嘛。係，同埋咧，大鼻係氣場嚟嘅，係，即係一出嚟嘅時候就已經覺得好似高高在上。我話俾你聽。
我同你點啊？因為咧，我開名講 Park City 咧，好多咧都係啲外國人住多嘅。係。即係我又唔介意得罪佢哋，因為佢哋真係咩？係咪？佢哋咁唔中意你就睇我頻道啦，或者你都唔會睇嘅。佢啲金頭髮嗰啲啊，金頭髮嗰啲嘅步伐唔係全部，有啲金頭髮但係又過嚟繼續有做工或者係做生意，又係專才，又係所謂叫有錢啲嘅咧，嗰隻眼你就生個額頭頂頂嗰啲咧，你同佢打招呼講 good morning 佢都唔會睬你。哎呀，好多時唔係㗎嘛，你喺馬來西亞你都會出入，你都會同佢打招呼話，哇！你同佢講早晨，佢唔鬼睬你喎，真係。因為我哋個樣又似本地華人咧。佢覺得嘅，佢淨係唔講嘢，但我 feel 到佢心裏邊嗰卜卜卜講咩咧？你哋啲本地華人你唔好亂咁嗌我啦，我唔得閒睬你咁嗰啲咁嘅，嗰隻眼都係講緊呢啲説話噶啦，係完全 feel 到嘅。咁咧，所以我而家見到嗰啲，我喺巴士嚟見到嗰啲金色頭髮嗰啲咧，基本上我都我頭唔睬佢哋，係咁樣，我都唔會主動同佢打招呼，亦都唔會同佢有 eyes contact 嘅咁樣。我同你講，因為佢哋9成9都係咁嘅，當然有 nice 嘅。呢時嗰啲就會同你笑話hello morning afternoon 嗰啲嘅部分，但係我相信唔過50%好嗰班我話俾你聽，因為相對有錢嗰班咧都會自以為是。呢個其次，呢個咧佢唔得罪我唔得罪佢咧，我都唔介意嘅。介意嗰班係咩咧？好多人咧係冇公德心，佢一 part 係點咧？即係譬如佢好中意高空擲物同埋抌垃圾。即係其實高空擲物同抌垃圾咧，我初時我以為係馬來西亞，你諗馬來西亞佢成日抌垃圾，佢冇家教嘅咩？咁樣嘅咩？咁樣唔係住開地屋嘅咩？會掃地噶嘛？唔會咁㗎係嘛？咁樣係先岌頭，係岌頭岌頭，岌頭即係認同，即係認同我講嘅説話係咪？即係你都見過，即係知道我講嘅係咩 point？點解咧？後尾我發覺到，就算管理處都發覺到好多咁咧。頭先我知飲管嗰支嘢咧，佢抌煙頭啊，煙頭抌最多。而馬來西亞，因為佢哋 freestyle 啊嘛，咁啊挨喺個騎樓度，跟住食完，我教你，佢咁樣食完，咁樣掉，咁佢就落㗎，直情喺玻璃嗰個包裙面就落啦，都費事抌添啊，直落啊，即係直落啊，咁樣，今日好有型㗎嘛，傾完係咧 ，so you know，咁嗰啲咧，即係佢咁樣就落，點解我知道9成咁咧？第一，馬來西亞本土人咧，如果自己住咧，喺我哋嗰度住咧，9成9咧都係自住物業嚟嘅。都係自己嘅自置物業，佢哋好珍惜同埋即係好難得住到 Park City 啊！即係老實講，本地華人都唔係容易住到 Park City，佢哋好珍惜住到 Park City 嘅機會，佢會鏡石啦，一家3代同堂一齊住啊，咁好珍惜呢個環境。同埋都係好 nice 嘅，見到你成日喺度打招呼。同埋佢嗰個公園啊，佢都會保護啊，俾啲市民去玩啊。但係外國人唔係喎，過嚟，我都跑出邊嘅啫嘛，我而家都飲咖啡啫嘛，嗰啲所謂咁屋企公園關咩事啫？咁嗰啲咁周嘢就抌噶啦，你知唔知咧？佢咧跟住咧。喺公園嗰度啊，嗰啲property 嗰度咧，佢即係執嗰啲垃圾啊，執嗰啲垃圾嗰啲煙頭啊，你知唔知咧？長期執咧，每日啊嗰啲secure咧，可以執幾杯幾桶煙頭翻嚟，即係你諗幾誇張？我哋唔知道究竟係咩人啊，但係咧好多都係一啲租客，咁就我哋管理處淨影咗相出嚟咧，佢可以揾一隻手咁樣咧，係兜住全部都係煙頭。係啊，因為咧其實好多人咧。就係住喺個露台度傾偈啊，或者招呼朋友啊，又或者咧，大家即係嗰啲外國人咧喺度，你知好 chill 噶嘛，好中意。如果有食開煙嗰啲，就喺個露台裏邊大家互相傾下偈咧，佢哋一定唔會將個煙頭咁好心咧，攞個煙灰缸出去抌翻落個煙頭度。9成我抌咗煙頭，你又唔知我邊層抌嘅。佢哋9成都係咁抌煙頭法㗎。而我調翻轉你話，咁唔係淨係Park City，我話咩？我而家住嗰度都唔會，點解咧？本地華人第一，佢哋唔係咁多人有錢食煙呢個事實，因為煙係好貴嘅，即係佢哋食都食電子煙。即係好少食嗰啲煙頭，我講嘅好中肯喎，你哋，即係佢哋好少食嗰啲叫煙頭嗰隻煙，佢哋食電子煙多。咁咧，但係咧食煙頭捨得食煙頭仲咁貴啲再食嘅咧，9成9都係外國人嚟。我話俾你聽，司馬你講得啱啱。外國人即係我唔好分究竟係金頭髮係黑頭髮啦，總之係外國人啦。我訪問下呢個嘢阿 Vincent，我想問下咧，唔係你載咁多遊客，佢哋食煙嘅比率高唔高啊？即係會食煙嘅比率，即係佢哋食煙嘅人士。我載嘅。我再講真一句，真係比較少食煙。見唔見到你啊？鏡頭見到啦。即係我比較少食煙，我載嗰啲。比較少食煙，就算佢哋係外國人、華人啊，你載嗰啲通常我中國遊客咯。中國遊客食煙嘅喎，佢唔喺呢面前食嘅。但係佢哋都會比較係屬於受過教育嗰種。佢會落車食煙，揾個地方。但係佢都係有食煙習慣啦。但係通常食煙都係外國人多，本地人冇咁多喎。我發覺係咪咧？其實？本地人都有，我有幾個朋友都有吸嘅，但係佢哋都係知道嘅規矩，係咯。佢唔會，起碼唔會有種習慣抌煙頭落去個北佢哋會，因為你始終係馬來西亞人嘛。再加上佢知道我依個人咧，我見到嗰啲
不公平啲嘢咧，我會即刻會投訴。即刻出聲。唔係，即係你會執翻落佢口度將個煙頭。唔係即係你咁啊？唔係即係嗰啲而家馬來西亞其實係嗰啲餐廳係唔可以吸煙噶嘛，就算你嗰啲茶室都係唔可以吸煙噶嘛。我見到吸煙嘅話咧，其實我會直接，因為有個 app 可以 report 嘅，我就會影張相去 report 㗎。係啊，我知道啊，佢係好要求，即係如果我見到唔公平嘅嘢，我一定會出聲嘅。我 Vincent 就係呢種人嚟嘅。唔係，因為咧呢件事咧，其實咧我唔係第一日發覺，我亦都發覺咗好耐。點解我一直唔講咧？我又唔想自己喺嗰度嘅時候講咧，好似即係同嗰啲人爭拗啦。咁因為我搬嚟嗰一段時間咧，我覺得咧我發現到啦，後尾即段轉同埋調查咧，會做呢啲嘅人咧係並唔係自己買。初初我好嬲我啦，自己買下生人哋咁樣嘅咩？自己揼自己又咁難得住啲咁貴咁靚嘅屋苑，要需要咁做咩？原來後尾發覺咧，因為90%係唔愛惜自己空間嘅人，而嗰啲人咧就係所謂即係高專才或者係嗰啲所謂咩 general manager 啊，過嚟嗰啲咧嗰啲咁樣。嗰啲係嗰種馬來西亞啲廉價屋啊。咁嗰種係因為操守問題啦，嗰啲。所以但係你正常住帕斯蒂嗰啲都係有晒啲教育程度噶嘛，即係正常唔會噶嘛，本身係。所以冇得對比，因為佢嗰邊係比較少教育嘅嘢，水準低。第二樣嘢，我發覺點解啲外國人咧租住嗰班咧係唔遵守呢度嘅規則同埋唔愛惜呢度嘅？第二個幫你咩咧？好似咧佢哋好多，因為帕斯蒂大嘅公園，咁咧佢哋會踩單車，佢哋好多時咧有單車即係買咗或者點樣租咗喺度。佢哋亂咁泊喺停車場度，佢從來唔會乖乖擺翻喺佢自己停車場位嗰個單車位啊，排好好擺好啊，所以求其你試睇咧，停車邊度位擺啦，攝啦，亂咁擺啦，瞓喺度啦，知唔知？尤其細細嗰啲咧，大個咗啦，個單車細細啦，咁咧跟住咧佢就更加我唔會執走噶啦，我度都大咗咯，咁我咪擺喺度等人攞咯，人哋啱咪自己攞咯，咁抌就嘥咗咁樣，咁啊好似咧嗰啲單車墳墓咁咧，搞到嗰個停車場好似咧。其實我覺得冇公德心咯，呢啲係啊，其實同抌垃圾冇分別㗎，你唔好覺得咁係俾單車人，其實你抌咗你自己唔要嘅單車停車場俾人執，你知唔知道？其實你唔係咁俾緊嘢人嘅，你知唔知？佢成日會心諗人哋中意攞咪攞咯咁樣，但係佢照擺嗰度咯。係，而且我發覺全部大部分都係外國嘅，係啊，因為我睇到喺中國啊，一係鬼佬嗰啲㗎，咁咧有啲係好規矩嘅，會幾難都攝翻入去嘅。咁但係咧大部分都係咧貪方便3個字，佢唔會真係跟足個規矩擺靚喺個區域㗎，排翻好佢啊。跟住咧有爛咗或者係爆胎嗰啲就抌咗算數唔搞啊，大有人在呢啲係咪先啊？真係。但係我都覺得即係大部分呢啲咧係佢唔係業主嚟嘅，佢係租客。咁變咗佢我都係租啫嘛。咁我唔中意我咪搬個第二度。因為搬咗嘅時候咧，嗰啲單車仍然擺喺度唔鬼理咁樣咯，即係當垃圾咁樣掟出嚟。係啊，我估唔到咧，即係個單車位好大嘅，佢塞滿咗之餘咧，佢一路排到出去單車嗰個汽車。個入口嗰度㗎啦，挨住埲牆一路排出去，哇！誇張到離譜啊！真係，你話俾你聽，呢啲所以有時我覺得係冇公德心嘅問題。不過好彩後尾管理處好堅持咁做咗樣嘢咧，就係你作為咁咧，我清晒佢捐咗俾人，即係佢糾纏咗好耐之後咧，最後捐俾人，去到做到咁 straightforward 咧，佢哋就驚啦，咁跟住開始鎖車驚啦，咁佢就開始會克制。其實咧，外國人唔係唔知，佢點樣住佢挑戰你底線。你夠膽咩？係，你會搞我咩？我係業主嚟嘅，我喺度住嘅，你夠膽話我咩咁樣？咁嗰啲用啲咁嘅態度，咁咧到管理處真係企硬啦，咁佢哋就縮啦，佢就縮啦。因為以我觀察啦，其實當地華人咧都好愛惜自己嘅地方嘅，咁即係都會好又乾淨啦，即係會遵守規則啦。當地嘅人都有分好多種啦，即係正常好嗰啲啦，講緊係啦。咁所以會見到原來呢啲唔怪之得啦，原來佢咩人嚟嘅。最尾一單我遇過咧嘅事咧就係。好將佢後尾搬走咗，佢 MCO 嗰陣時啦，咁咧就個個都唔出街嘛，咁跟住又匿喺屋企啊，冇變啦咁樣。咁好多時有古靈精怪發生嘅，打籃球又聽過 Sam Bennington 嗰啲都算啦，嗰啲好快冇咗啦。有一次試過咧，坐喺露台咧，啲水潑落嚟，嘭，跟住又嘭到個頂度，跟住又嘭到塊面度。點解上面成日一盆水咁淋落嚟嘅咧？即係成盤兜落唔係咁細杯喎，好似成個水桶咁淋落嚟喎。佢唔係淋花啦。係啦，咁當時諗住淋花就咁水，都唔會淋到咁犀利㗎，咩事咧咁？咁跟住咧，咁就叫管理員去調查發生咩事啦。咁咧跟住管理員又話冇嘢啊咁樣喎。
咁於是即係一次半次算啦，係咪先咁啊？係啊，點知後來咧，我哋發覺咗咧，原來係佢啲細路仔，佢即係佢外國人通常咧比較free 啲啊嘛，唔理啲細路仔做咩啦。原來啲細路仔喺個騎樓嗰度咧玩水上樂園啊，喺度咧有個水池咁樣咧，喺度潑水啊，喺度跳啊。幾個細蚊仔咧，即係係跳落去個水池度，跳水咧就嘣啲水出嚟，嘣啲水出嚟就飛晒出嚟，我出邊就跌落你個包裙面上面，再撥對成個包裙成面都係，因為散咗啲水花。即係嗰啲跟住咧，喺嗰條呢個啲屋戶係咩嚟？佢都搬走咗㗎啦。佢就係嗰啲阿拉伯啊，阿拉伯嗰啲高層啊，咁走過嚟呢度做工，咁啊冇嘢，好纖細，好開心咯。生活環境靚啊，咩好啊？咁啊跟住，哇個個好跳脫嘢，好開心啊！但係完全唔諗其他人感受，淨係諗住自己開心。嗱呢就係過嚟外國人嗰啲咁嘅心態，一味就係使用馬來西亞嗰啲好天氣、好陽光、好大地方、好平嘅油、好乜好物，但係佢完全唔去珍惜同埋眷顧呢度咧嗰啲嘅本身嘅 asset 啊，或者啲人嘅心情同啲環境咧，一味喺度使用咯。咪冇啊！我2年 contract 啫嘛，過嚟呢度，咁我2年 contract 嗱佢就係啊，佢真係租咗2年就走咗啦。咁啊跟住公司唔同我續約我都走㗎啦，我都翻我自己阿拉伯嗰度㗎啦，又關我咩事啫咁？就係咁樣咯，就係呢種人係最唔愛惜㗎啦，係即係我覺得呢種外國人係。所以有時咧會覺得，哎呀有冇搞錯啊？呢啲咁好嘅環境，你唔應該咁樣破壞佢嘛。所以咧，我奉勸咧嗰啲過嚟馬來西亞使用呢個資源嘅外國人，或者定居又好，過嚟做嘢又好啲咧，如果你使用呢度嘅資源嘅時候咧，你珍惜下呢度嘅嘢，同埋珍惜呢度嘅環境，同埋珍惜下呢度俾你嘅好處，你唔好喺度呢一味就係使用咧，唔去諗人感受，係咪咁啊？我呢個有英文字幕嘅，希望你睇到啦。好啦，拜拜。好啦，拜拜。其實咧，我睇過我哋嘅記錄喎，咁原來咧睇我哋影片嘅人咧，有成54% 咧都冇訂閱我個頻道嘅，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嗱，其實咧訂閱好簡單嘅啫，我而家就教下你啦。其實你撳呢個訂閱掣，撳咗個訂閱掣之後咧，跟住再開埋個鐘仔，你開咗個鐘仔之後咧，咁其實咧，如果我一有新片，你知我突然間會有新片㗎嘛，咁咧就會通知大家㗎咯喎。其實撳嗰掣好簡單嘅啫，撳完之後開埋個鐘仔，跟住如果咧你再click埋個 like 咧，仲更加好，佢會有個叻俾你嘅喎。撳嗰個訂閱掣咧係唔使錢㗎。希望大家咧幫我撳呢個訂閱掣。其實咧，如果大家都撳咗咧，10萬訂閱咧真係不是夢啊！如果大家可以幫我做到嘅時候咧，我就會有禮物送俾大家㗎啦。其實如果啲公公婆婆唔識撳咧，你就同個孫仔講，阿孫仔就會幫你撳㗎啦喎。唔該晒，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